Hello， 我相信呢，有好多人都已經注意到嗰個台灣百萬網紅嘅 YouTuber 嘅嗰個事件。咁呢，我先唔好講男或者係女嘅錯，但係今日同大家講下信任呢樣嘢。古仔就係咁講，因為信任個男嘅 YouTuber 呢，就將嗰個公司嘅經營權呢，交咗俾佢嘅未來外母 ，so call 係未來外母啦嚇，到結果都冇結到婚嗰種啊。OK， 嗱，其實呢，信任呢樣嘢呢，真係好難去解釋嘅。好多人都講，做咩你會信錯咗人哋啊？或者係你睇唔出人哋係成家人都係吸血鬼嚟嘅咩？但係其實當你肯嗰個情景嘅時候啦，你可以唔信任佢咩？你唔信任佢，你梗同你條女嘈交㗎喎，係咪啊？但係當你選擇咗信任啦，你又將你所有嘅嘢出賣咗咯。所以一路以嚟我都講嘅，無論你幾信一個人都好咧，有所保留。即係話，其實呢個世界上最值得信任嗰個係自己。並唔係話人哋唔值得信任，只係就算係親兄弟啊，佢都有自己嘅活作嘅思想嘅。你覺得你好理解佢，但係佢有佢自己需要嘅嘢嘅。就算係放喺你身邊幾十年嘅人啦，都有嚇親你嘅一面嘅。係咪以後都唔可以再信任任何人啊？嗱，講真嘅，俾人呃得多咧，自然對信任呢個字咧係會有所保留嘅。都唔好因為俾人呃咗而失去咗信任人哋嘅能力，因為唔係人人都係壞人嚟嘅。俾人呃唔係因為你蠢，只係你信任佢啫。咁呃人嘅只係壞人，唔好怪自己。